285蚊。1米6床，2人入住有啲緊張嚇。咁啊，如果係大床房300，就算係極高都好，都要慳住過日子啦。何況唔係咁咧，好多時候咧就會買呢個嚟飲嘅。咁啊嗰陣咧，梗係唔覺話，好甜啊，唔飲得啦。依家就真係唔敢飲太多。或者壽司啊，咁啊以前聽電台節目咧就係呢個位啦，而家已經變成呢個賣呢啲酥鋪嘅地方。各位觀眾大家好，而家係晏晝嘅差唔多5點啦，4點半嘅。咁咧，我所在位置係東華東路啊。嘅影片咧，我會去中華廣場附近拍攝俾大家睇嘅。話時話，我都好耐未去過中華廣場啦，有啲掛住中華廣場添。咁講下我同中華廣場嘅故仔。中華廣場有多故仔啦。首先咧，應該係我離開國企之後啊。我早排咪經常同大家講話，我之前喺國企做，然之後做出納咁啊，間唔中就要去帶隊做領隊嘅。咁啊離開咗國企之後咧，咁我嗰啲揾工嘅。咁其實當時咧有好多公司咧都好謹慎啊，招揾我。咁咧始終係國企，驚唔適應個節奏。咁啊後來咧，終於我揾到一份工，就喺中華廣場上邊嘅。51樓 ，sorry 嚇，咁咧就係嗰個洗衣店啦，咁啊已經冇做噶啦。當時咧就喺中華廣場，因為工作時間實在太長啦，係非常之長噶。咁咧喺嗰度咧，幾乎啊當時啊即係食得入口嗰啲餐廳都試過晒噶啦，包括我哋身邊嘅同事亦都係啊，因為始終年輕人比較多啊，嗰啲奶茶店啊、嗰啲快餐店啊，該食都食得七七八八噶啦。邊度有發掘新嘅？又因為當時有啲同事佢係外省人嚟嘅，咁亦都會有啲比較好嘅推薦俾得到我啦。咁啊及後去到疫情嘅時候咧，我哋出到嚟封城啊嗰陣，封完城咧第一站咧，其實我哋都係去我哋一家3口啊，就去中華廣場嘅去嗰間麥當勞。咁啊死就死啦，出去行下先啦，好過喺屋企啊。咁啊講緊係。應該係2020年嘅事情啦吧，19年初我唔係好記得，好模糊啲記憶。咁啊，仲有咧就係對同東川路亦都係好熟悉，因為點解咧？因為其實我哋啲人咧讀書唔叻，但係又始終都要讀㗎。咁啊，我本科咧係夜校嗰陣讀㗎。咁啊，個女出世前後嗰幾年去讀嘅。咁喺東川路讀嘅。咁啊，當時咧國企仲翻國企啊，喺國企做緊工嘅時候咧，就喺起義路㗎。咁啊，曾經有一段時間就大概係呢啲咁嘅節奏，呢啲咁嘅季節咧，就會收工行路過去嘅。當時咧，我就行呢條路嘅啦。時我就行呢條東華東、東華西一路去東川路上課嘅。咁嗰個時代咧，其實就梗係冇乜錢㗎啦。喺國企做收入點會高啊？咁咧亦都發掘咗好多隱世美食。最緊要平。窮起身係點咧？真係好陰功啊！嗰個年代，不過又值得嘅，真係食碟油菜就當飽啊！咁陰功啊！咁有時候咧又要考會計師證啊，會計師證考試咧，咁咧就要咪書嘅。翻屋企咧就咪唔到嘅咧，就喺後邊呢度有自習室讀書。咁啊，可能有時候喺度睇一睇書。跟住先過去上課，久而久之形成呢個習慣，因為嗰啲課咧夜校咧唔係日日都要去㗎。咁啊點咧？唔使上課嘅咧，就喺後邊呢度咪書，就係咁㗎啦。咁最尾咧就梗係攞到個證啦。時至今日，究竟東華西、東華東，包括烈士陵園又變成點咧？咁啊，今集咧就帶大家睇下啦。咁同埋仲有件事情咧，就係老婆都喺
烈士陵園呢邊做過短短一段時間嘅，咁啊不長嚇，時間不長啊，時間唔長咁解嚇。對面呢度咧就係以前嘅全球通大廈，而家都好似仲係叫全球通大廈嘅。咁因為當時咧，我哋喺個洗衣店做嘅時候咧，要同中國移動有結算嘅，咁啊都係嚟佢哋呢個辦公室交文件嘅。不過通常我就叫啲實習生去交嘅啫，因為我唔想對住佢哋啲嘴臉啊。咁同埋仲有呢個呢個郵政銀行變成咁樣喎。以前呢度咧係有車坐去香港嘅，就係呢個位置。而家已經變咗一個銀行嘅。繼續往前行又會見到修路，不停的修路。咁啊，同埋曾經有一段時間咧，我同老婆好中意嚟三角市市場買菜㗎，就喺前面嗰度轉左嘅啫。而家就少咗好多啊！呢度往前行少少就係三角市市場，又係廣州其中一個買菜好平嘅地方嚟嘅。不過咧，佢就冇我哋平時去開幾個成日話好平嗰啲市場咁大，佢係好細好細嘅。咁但係咧，因為附近居民夠多啊，咁啊所以咧係幾熱鬧啊！我有2個長輩，一個係我姑姐姑丈啦，有時係嚟呢度買餸嘅。另外一個咧就係我七嬸個姐姐啊，咁咧都係嚟呢度買餸嘅，因為我曾經遇到過佢哋好多次喺呢度。咁我行下就會見到個姑丈，咁梗係同阿姑姐會親啲嘅。佢話：哎呀，嚟呢度買餸，佢話係啊，縱觀啊附近呢度最平㗎啦。咁啊，精明的廣州人梗係咁㗎啦。咁但係而家咧就嚟少咗好多啦，就喺呢個我而家叫做東華市場，其實就係呢度咯，就係呢度落去就係三角市市場啦。通常我哋所稱之為三角市市場啊，賣嘢好平咧。就喺呢度行入去，喺呢個缺口呢度行入去，非常之狹窄嘅。哇，幾熱鬧，仲賣氣球添。同有觀眾話我經常去行市場，冇嘢買我就唔去啦。我開始睇下有冇啲咩餐廳係變化咗嘅咧，推介俾大家。呢個係變咗，我都係一路都係賣白斬雞嘅。咁前邊呢個咧麵包鋪咧，又係買咗好多年㗎啦，好平嗰啲價格。前邊呢度咧仲有個中醫館，咁賣個涼茶㗎。咁啊簡單嘅效果，你問下醫師，佢就話俾你聽㗎啦。咁啊唔需要擔心飲壞人嘅，你放心啦。呢啲咧飲晒佢都唔會壞。至於對面咧，亦都有酒店，大家如果翻到嚟呢度遊玩嘅話咧，其實可以選擇住翻喺呢度，應該算東華東啦嚇。點解會咁講咧？如果你好喜歡東山口，即係東山睇嗰啲洋港，不是太喜歡西關嘅咧，其實住呢度咧過去係好近㗎。即係你話，哎呀近到一步之遙，未至於。喺呢度一直往前行大概20分鐘到咧，就已經去到東華東嗰邊嘅啦。咁嗰度直接就已經入去東山口嘅啦。而且路上咧，大家都可以睇見啦嚇，嗰啲樹木咧不是太多。咁究竟呢個酒店價格如何咧？呢個叫希樂酒店。提醒一下大家先，呢個酒店咧，佢啲裝修係幾新派嘅嚇。冇錯，就係呢個啦。佢個名起得好奇怪。廣州北京路省人民醫院店就喺呢度。其實離北京路同埋省人民醫院咧，距離都比較遠，但個價格就好吸引啦，285蚊。1米6床，2人入住有啲緊張嚇。咁啊，如果係大床房358，講得通啦呢個價錢。如果一個人住嘅話，揀翻呢個都可以嘅，講得通啦嚇，300蚊嘅價錢。之後如果你繼續往前行咧，你就開始揾到啲地道美食，譬如糖水鋪啊、粵式菜館啊各種咯。先第一個就係對面寫住桂花甜品隔離嘅巧紅美食嚟嘅。以往咧我朝頭早過嚟呢邊拍攝咧，我必選呢個食早餐㗎。巧紅美食，食豬腸粉，非常之好，非常之好。
咁再嚟隔離咧，桂花甜品咧亦都係經濟實惠、首屈一指㗎啦喺廣州。你話有冇平過佢？咁梗有嘅係嘛？不多啊，不多。咁仲有咧，如果大家喜歡嘅咧，仲可以睇下呢個有軌但係唔用軌嘅電車咯，106啊！大家仲記唔記得琴日咧，我哋喺芳村嘅時候咧，離開嗰陣咧，就見到呢部106啦。咁即是話咧，你可以理解得到咧，就坐住呢個電車咧，其實你係可以一路去到芳村隧道口嘅。咁當然需要啲時間啦嚇，仲一連嚟2部添。而家好多人都唔坐巴士啦，冇乜人坐，其實好舒服嘅，但係就慢啲咯，因為個個都開電雞啊嘛。咁同埋喺呢度咧，其實你亦都可以見到一啲民國風嘅建築物，譬如呢啲啦，好似面前呢一個咁啦。咁啊，喺呢度咧好唔起眼，大家會覺得呢個點解對面有個餐館食乜嘢㗎？坐喺馬路邊嘅嗰度係食糖水嘅，嗰度咧就係個名就叫金天糖水，但係通常咧我哋都唔會咁叫佢，而且喺中華廣場翻工嗰陣就叫做應該係叫做阿姨糖水，係啊，就叫阿姨啊，阿姨嗰度賣糖水啊，就係呢度。咁佢喺自己屋企嗰度做嘅咯。咁啊當時係好平㗎嚇，好平好平，入貨啦，補貨啦，係咪？咁啊而家應該係佢嘅新抱幫佢手辦，但係就冇以前咁平啦。但係就情懷居多咯，係啊！附近嗰啲打工仔都係食佢嘅中午。呢度又開咗間叫阿婆糖水喎，咁樣嘅咧又會，應該我覺得唔係同一間嚟嘅就。不過就算係咧，都唔會食嘅，唔係嗰種感覺嚟嘅。10蚊，又似係喎，應該係嘅，死咯！再嚟，如果喺呢度往左轉咧，即係我梗係識行㗎嚇。其實喺呢度咧可以行到去中華廣場嘅。今日我係去中華廣場嘅要，咁但係咧各位觀眾係一定唔識嘅，唔使問㗎啦。識嘅都冇乜幾個嘅啫。經過呢條叫做鉸剪巷行入去，咁啊當時因為經常要出沒喺呢邊咧，所以係識路嘅。仲有早2集同老婆講過，話之前咧有一間食雞嘅餐廳全線結咗業嘅，就喺呢度行入去啦。清心雞咁啊已經冇咗啦。如果係咧，作為一個美食推薦都可以推薦俾大家。係我哋認為咧，食白切雞咧，如果你話喺要我心目中揀5間出嚟嘅咧，清心雞算其中一個咯，但係已經冇咗。當時喺中華廣場翻工嘅時候咧，有一個人品咧就叫南哥，好耐都冇提過咧。其實個所有關於宵夜嘅經歷咧，都係佢教俾我嘅。咁有時候咧，可能過時過節啊，都會同我哋出去食下飯嘅。而家過時過節都要翻工咧，係啊，嗰份工咧係元旦都要翻工嘅，除咗大年初一，好痛苦嘅。咁我話説咧，平時帶我哋出去邊度食嘢咧，有時嚇 A 制嗰種啊，嚟呢間啦，而家叫做都係好似仲係呢個名嘅大華土雞店，呢個好啊！阿南哥帶我哋嚟食過不少次嘅啦。呢個係啲好傳統嗰啲粵菜嚟嘅，豐儉由人，因為當時收入並不太高，咁咧所以咧其實大家都係就住嚟食嘅啫，但係又要食得好似好豪咁。就係嚟呢度㗎啦！你如果中意食雲吞麵嘅咧，亦都可以試下隔離呢個巧味麵家。咁食得唔算太多嚇，因為其實喺惠福路都有一間嘅。相比之下，我會更喜歡呢間咯。嗰間坐得比較擁擠。大家要去中華廣場又唔行先頭我所講鉸剪巷嗰度咧，一直往前行轉左，咁就去得到㗎啦。就喺前邊。落車喎。
嚟到呢度咧就有一個分岔路口，如果繼續往前行就可以去到東山口個方向嘅。喺呢度行過去大概慢慢行啦嚇，20分鐘到啦。咁路上咧都仲係有不少餐廳，譬如話我哋極遠處見到嘅蘭芳園咧，係嘅，蘭芳園都有。但係今日我哋唔係過去嗰邊，我哋今日咧行翻嚟呢度，呢度叫教場西路，冇錯啦。咁啊呢條路嘅，如果對於香港觀眾咧，可能都會有多少認知嘅就係咩咧？就係省港杯啊！往前少少有廣東省體育場，省港杯咧就係會喺嗰度舉辦㗎啦。咁啊，如果你話對於廣州人嚟講有更多回憶啦，冇記錯嘅話咧，當時點解叫省體場咧？教場西咧，教場路咧，其實就係佢係一個應該咁講點講啊？辛亥革命啊推翻滿清嘅時候咧，一啲士兵集結嘅地方嚟嘅。咁咧就喺度練兵，咁啊需要教場。後來啊，滿清都已經推翻咗好耐啦。咁啊呢度咧建國之後就變成一個體育場咯。咁啊及後咁啊呢度咧都製造過廣東省足球好多輝煌嘅歷史嘅嚇，非常之多，好多好精彩嘅譬如話廣東省隊對廣州市隊嗰啲比賽咧，都喺呢度發生過。當時我大概12、13歲到啦。呢度準備出現一個全季酒店，呢度又係有一段故啦。呢度知唔知大家知唔知係咩嚟啊？咁啊以前呢度咧叫體育賓館，咁海印集團嘅。咁但係咧上邊咧，即係我未去過啩，講清楚先。我係一次都未去過㗎，但係每一次經過咧，我都會聯想到上邊咧就係有水療嘅，同埋咧係有一揼斜骨嘅，我知道嚇。好刺激㗎嚇！至於斜對面咧就係廣東省體育場，而家翻新中喎。我哋讀緊初中嘅時候咧，要校運會啊，初中面積實在太細嘅。其實好多學校都係咁嘅，太細啦。咁點辦咧？就只能嚟呢度舉辦咯。而家睇怕應該會整到好靚喎，真係太耐冇翻過嚟，已經變成咁。咁至於呢條巷仔入去咧，仲勁。叫雲海通津，裏邊咧有檔賣叉燒飯嘅，非常之好。將鏡頭一轉過嚟呢邊咧，呢度就叫東關順，行入去咧一直行，咁你又可以去到中華廣場嘅後門嘅。不過我唔建議大家咁行。點解一路都未到響地鐵站喺邊呢啲位置就會出現嘅啦？附近嘅屋其實都唔平嘅。東川路商圈嗱，東川路咧。有個好處咧，其實東川路小學係非常之勁嘅。咁啊，大家又睇下學位房咩價錢啦。但係如果海外觀眾想話翻嚟置業咧，就最好避開呢啲地方。冇必要，你唔需要有學位噶嘛。268萬66平方米，咁即是話咧4萬幾蚊，係咪好誇張咧？經常大家睇屋噶啦，一有學位加持嗰啲屋咧。唔會平得去邊嘅，而且仲要咁喎，佢叫已經係有電梯嘅啦，因為好巴閉咁嘅啦，已經有啲咧電梯都冇，譬如樓上呢啲啦嚇。接落嚟繼續往前行就係烈士陵園地鐵站啦，記住幾個路名就得㗎啦，其他唔使記。烈士陵園地鐵站、中華廣場、教場西、陵園西咁就得㗎啦。諗唔到省體場都已經變成咁啦！平時如果唔係即係而家翻新啦，平時嘅話咧，呢度又會有麥當勞啦。咁咧好搞笑，麥當勞去到如果有活動嘅時候咧，嗰個麥當勞係要關門㗎，唔可以營業㗎，因為擔心人流量太大嘅。咁又或者呢度會有得俾啲發燒友喺度打乒乓波啦。我要俾錢嘅，當然裏邊咧仲有嗰個跑道啊，指定時間咧市民係可以入去跑步㗎，咁啊空氣特別好嘅。
唔知翻新完之後會點嘅。呢度咧中華廣場以外嘅內容咧，其實已經講完㗎啦。咁咧再往前行少少，嗰度有建築物，黃黃地色嘅入去咧就係中華廣場。咁嗰度咧係有好多唔錯嘅餐廳嘅。嗰度會分成兩部分，第一個即係樓上，第二個咧係通往地鐵站。樓上嘅咧就叫直接去中華廣場就得啦。樓下嘅咧，我哋會稱之為流行前線嘅。流行前線咧又係一代人的回憶啦。曾經有一段時間咧。即係大家咧就我哋呢個年紀啦會去shopping嘅，會去購物嘅。咁啊，即係一個就係流行前線，第二個咧就係狀元坊啦，逼爆人嘅。咁啊，時至今日咧，呢兩個地方都式微咗啦。仲有百佳永輝，曾經有一段時間，我同老婆好中意上去呢度。購物嘅嗰陣仲喺中華廣場呢邊翻工嘅時候咧，即係佢過嚟比較方便啊嘛，咁啊約好喺幾點鐘過到嚟呢度等，咁啊得㗎啦。廣場呢度咧係比較有趣，其實佢嘅前身咧未變成中華廣場嘅時候咧，佢呢度係賣摩托車零件㗎。咁及後啊，摩托車禁摩啦，冇得做嘅。咁點辦咧？大廈要起啦，佢租約又未滿喎。咁啊，呢一層咧，應該係持續咗唔知1到2年咧，都係賣摩托車零配件，非常有趣。咁後來就變成而家咁樣樣咯。咁啊，有啲餐廳當然有變動過啦。譬如呢個咁，如果我冇記錯，應該之前係食 pizza 嘅，就係隔離咧，我都唔記得啦。講個秘密俾大家聽，我記得香港應該唔係嘅，肯德基同埋必勝客咧，其實係同屬同一個集團嘅喺國內嚇。咁至於地鐵站咧，其實好簡單，就喺呢度過去，一直行就到㗎啦。而家仲有美心西餅啦，呢度有電梯間嘅。當時我都仲記得邊個電梯咧係可以去得到邊度，而家咧就梗係唔記得晒啦。咁我哋唔行呢一層，我哋上一層。幾時咧？呢度有個咁大嘅屏幕，寫晒佢哋中華廣場有咩餐廳啊，或者百貨賣啊。首先咧有牛仔褲啊。咁咧如果係要去地鐵站咧，大家睇唔睇到正前方嗰度歡迎乜乜嗰幾個字咧？其實嗰度咧就係去地鐵站㗎啦。咁咧亦都係通往流行前線嘅方向嘅。至於要上去樓上啊，譬如話廣州酒家嗰啲餐廳點去咧？就喺呢度上去嘅，呢度手扶梯一上去轉左咧，就可以過翻出去路面嗰度，中山3路。呢度咧係好多奶茶店啦、蛋撻店啦，哇！呢間開咗好多年㗎喎。當時咧，始終我哋收入都唔係話極高啊，就算係極高都好，都要慳住過日子啦，何況唔係。咁咧好多時候咧就會買呢個嚟飲嘅。咁啊嗰陣咧，梗係唔覺話，好甜啊，唔飲得啦。依家就真係唔敢飲太多。而且呢邊仲有呢個又唔係新開嘅，開咗一段時間㗎啦。清心堂呢又係嗰啲奶茶店咯。咁啊同埋仲有呢個就新開㗎啦。呢個係飲奶茶㗎啦。咁同埋呢個咧就開咗好耐㗎啦。新加坡麵包店。有時候咧，當時同老婆經過咧，都會買個墊下肚咁咯。我記得啦，啲回憶翻晒嚟啦，就喺正前方呢度行過去，上去寫字樓嘅呢條路都行過唔少次。嗰啲鋪頭又變化好大，但好多咧都仲係做假髮㗎，係啊。再正前方呢度出去就係中山3路。咁咧呢度過嚟咧又有一個好得意嘅啊！經常咧老婆都話：個洗手間先，中華廣場洗手間亦比較有趣。佢咧一層咧可能用得嘅地方唔多，咁所以咧一層係女士，一層係男士嘅，男士嘅要上樓上咯。咁啊呢度就係味噌香啦。
咧，中華廣場仲有一個好大嘅遊戲機室㗎，係都唔叫室啊，咧就喺呢度入去，而家變到好細啊！即係嗰啲揼公仔啊，然之後出張飛啊，咁啊可以去換禮品嗰種咯。咁而家咧就好似嗰啲唔俾咁做嘅，然之後咧而家就變成呢個環遊嘉年華，即係入去齋玩嚇嗰種嘅。中華廣場嘅1樓、2樓、3樓咧，其實啊餐廳都並不太多㗎嚇。甚至乎再上一層咧，仲有專門賣手提電話嘅一層添。咁而家咧其實就唔需要咁多嚟到中華廣場買手提電話啦吧。咁但係其實都仲有生意啊，因為啲大牌子點都要佈局㗎嘛。譬如話嗱，呢啲三星咁咧都仲係有㗎。咁啊，如果你要揾餐廳嘅咧，就冇必要花時間喺呢啲層嘅。同埋大家都可以記住一件事情，因為我曾經試過一次見到啊，有海外嘅。唔係我嘅觀眾嚟嘅，佢哋翻到嚟咧，手提電話壞咗咁點辦咧？單又整唔翻喎，冇個電話打下唔得噶嘛。咁你嚟呢度買部平平地嘅頂住檔先，然之後翻到去你屋企啦，先至再維修也好，買嗰部新噶嘛。咁啊，其實係一個選項嚟嘅。終於嚟到5樓啦，咁啊從5樓開始咧，你就可以揾到不少餐廳。呢度係食日式料理嘅，咁啊呢度咧咁別緻咧，其實係綠茵角，佢有1、2個位置咧係可以坐喺個露台嗰度嘅，正前方咧仲有大家樂添。有機會翻到嚟又想去呢個綠茵角食嘢咧，就可以試下呢間。仲有咖喱飯啦，同埋呢個當時經常會嚟嘅喜茶啦。隔離咧就係先頭我哋見到嘅日式料理店喎，都幾旺喎。大家樂啊喺呢度咧，我記得以前呢個位置好似唔係大家樂嘅，可能我記錯啦嚇，係食嗰個咖喱飯啊嘛，仲有呢個蝦仁水餃喎，原來開到上嚟呢度添，同埋仲有喺呢度開咗好耐嘅味千拉麵啦，隔離係大師兄啦，咁啊基本上咧你要揾嗰啲餐廳咧，呢度都齊晒。我而家記得翻啦，係喺呢度啊，大家樂。仲有順德小廚，後邊係辣田雞，好似一切都冇變化過喎。我上到嚟7樓啦，咁我極力推薦大家咧，如果唔想行咁多冤枉路咧，直接上嚟7樓，呢度係有冇錯廣州酒家嘅。咁當然係呢個時段佢哋仲未開始迎客。咁再嚟隔離咧，仲有呢個越南菜館。咁之前好似喺佛山食過一次都唔錯。呢個咧其實已經袋咗啦，我購物車度。我再睇個白友嗰度咧，如果嗰度冇乜太令人驚喜咧，我會嚟食下呢個咯。食個牛丸湯粉啊都好啊嚇。仲有呢個咧，我記得當時好似已經出現咗㗎啦，好後期嘅。我差唔多離開呢度嘅時候咧，呢個係食烤肉㗎，一睇就知啲字，咁樣又鹽啊又炭啊咁咧。烤肉啦，同埋仲有呢一個咧係我認為啊嚇喺廣州咧食拉麵咧雖然冇話嚟到廣州食拉麵特別正宗，但係咧我覺得呢個係唔錯，博多一行社。我係當時係靜雞雞睇佢哋執照咧，上邊係寫一個應該係日本人名嚟嘅，咁啊應該係直營店嚟嘅嚇。咁曾經咧，我試過有一次喺呢邊食嘢嘅時候咧，收銀嗰個姐姐咧都唔似係華人咯，呢個幾好㗎。不過我冇理由今日嚟食拉麵嘅。至於呢個烤肉其實都應該唔錯，不過我知公冇理由嚟食烤肉，呢啲要帶埋個女嚟先得嘅。韓式烤肉嚟嘅，我仲以為日式嘅添，好似又唔同一家嘅喎。我記得以前呢度仲有個韓國餐廳叫咩名我已經唔記得咗，就喺呢個位置嘅啫，完全唔記得晒個名啦。呢度咯，但係已經冇晒，呢度已經變成咁啦。呢度應該係翻新中㗎。左邊呢個
全部圍住晒，右邊呢個圍住晒，應該差唔多會開門殺未啦。有呢個日式料理店，其實佢嘅老闆咧係我表弟嘅一個唔係太熟嘅朋友嚟嘅，因為講明咧其實佢老闆唔係年紀好大嘅。最後咧我就睇埋呢個百友大排檔，不過仲有古仔咧可以同大家講下嘅。咁話説咧，我出嚟做第一份工係做會計嘅，喺新塘做網絡遊戲嘅，咁然之後咧年會喎，去飲酒啦，即係抽下獎啊嗰啲啦都係。咁然之後咧有一次咧就唔知點解我中咗獎，哇刺激啦！飲咗好多酒，不過呢啲都唔重要，重要嘅咧就係第二日我瞓醒覺之後咧，就帶阿爸阿媽嚟呢度食咗一個好大嘅瀨尿蝦，阿爸阿媽好開心。咁至於呢度咧就百友嘅大排檔係咁嘅原來。咁呢個唔係我一個人可以食得到，我以為佢係好似茶餐廳咁嘅形式嘅。咁但係如果你話唔係我一個人嘅咧，就可以試下啦。石橄欖鍋底雞煲一隻99。哦，佢起咗個雞咁樣，一隻雞咁樣攞落去煮，哇！呢個幾好，好有創意。功夫無骨脆皮腿土雞火鍋，好吸引喎。2人套餐138，呢個係食又有魚皮啦，又有蒸娃娃菜啦、清遠雞啦，仲有個湯添，仲有2個湯添，幾吸引喎。咁冇辦法啦，呢個不是今天能夠食得到嘅。咁同埋呢個隔離仲有呢個搞笑啊！海外觀眾應該都知道呢個英文寫咩意思啦嚇。哦，我知啦，佢原來係咁嘅。佢呢個大排檔咧，都係佢哋百友茶檔下邊嘅，咁叫唐人街大排檔。即係意思咧，佢嘅裝修咧就整到好唐人街風格。我哋裏邊又係一個餐廳添。咁豐儉由人幾好嘅。咁睇下啲風嘅先啦，有泰國風味啦，又有海膽芝士焗扇貝，唔知邊度嘅風味啦。啲泰式嘅風味啦，火山汁曼谷小海鮮喎，吸引喎。或者下邊鮮果香芒魚片、咖喱手作豆腐，只怕自己食唔到咁多啊！鹹蛋黃雞翅呢啲太大負擔啦，唔敢食。咁後邊咧其實仲有一本嘅嚇，佢寫住泰國料理。我最初咧以為係越南菜，咁我搞錯咗啦，好明顯。曼谷名菜4彈添喎，239有點而貴，結果啦。炭燒風味豬頸肉，我是很討厭豬頸肉的，跳過啦。仲有呢個魚，我又係唔食魚嘅，又跳過啦。冬陰公湯呢個吸引啦，36蚊一位，呢個已經擺入購物袋啊。仲有呢個咧，其實咧我最初係想食呢個嘅，粵式火車頭湯粉仲有咖喱蝦，又或者鮑汁八爪魚。烤羊安都有喎，炒飯啦，西貢菠蘿海鮮炒飯，你有肉骨茶109一份，都係有越南風味嘅清新嘅。我嘅嘢食嚟啦，經過多方考慮咧，都係食咖喱穩陣啲。就出現咗第一個我不是太喜歡嘅地方啊！其實坐落面角嘅，佢哋啲台咧係好鬼高嘅，跟住張凳咧好矮嘅，所以我哋食粵菜咧其實係好喜歡你喺度俯視到嗰啲菜嘅菜坐翻高少少就完美啦。你咧睇到你嘅菜式嘅角度咧係要好高先得㗎，咁呢個我不是太喜歡。咁點解我咁耐都仲未食咧？其實我係等一等佢下邊有個爐啊，係熱住啲嘢食㗎。咁等一等先嚇，裏邊應該係有呢個應該係我都唔知記得自己叫咗啲咩牛肉嚟嘅，但好似不是太多，但咖喱係好多嘅。呢個等一等先，咁同埋咧佢係配咗少少法包。第二個咧有少少舊病啊，未飲㗎，可能好好食㗎，就係攞個膠杯上嘅啲杯飲品。
呢杯飲品係叫做香茅水，泰式香茅水。咁啊，最後咧仲有呢個，反而呢個咧就吸引啲喎嚇。通菜又或者叫甕菜咧，我哋呢個飛天通菜，但係咧有一個地方咧，我比較喜歡嘅，佢哋啲餐具咧就唔係用嗰啲膠嘅嚇，嗱幾好。與此同時，仲有一個贈品，餐前小食。我好怕呢啲燈咧咁樣打埋嚟咧，哇！真係成個額頭俾你打晒出嚟，跟住咧就算我女嚟都唔掂啦，因為佢啲頭髮咧好似爆炸頭咁啊嘛，都係試下呢個先啦，哇得啊！先咧，你話佢難食就絕對不可能嘅，肯定唔係難食，但係咧就唔算話好標青，好與眾不同。同埋我唔係好中意佢咧，淨係得個醬，點解冇嗰啲油喺上邊嘅？同埋咧發包唔係好脆。曾經好長一段時間咧，我哋啲廣州人啊，即係都有少少年輕嗰啲啊，過下聖誕節啊，過下啲洋人嘅節日咧，咁其實就肯定係冇中國啲傳統節日咁熱衷嘅，係嘛？咁團聚嘅感覺嘅。咁咧，我哋咧就中意嚟中華廣場食嘢咯。係啊，嗰陣天河都未有咁旺嘅時候咧，珠江新城仲係一笪爛地嗰陣咧，就係嚟中華廣場過聖誕節，同個女朋友去拍拖啦。我又記得啦，當時咧我咪話約老婆出嚟嗰陣仲未拍拖嘅，我記得約佢出嚟食飯，佢仲喺呢度附近返工嘅。咁咧我就帶佢去食壽司啊！佢第一個三文魚等落口，跟住就掠咗出嚟。佢話邊會有咁腥嘅？同埋佢點咗好多芥辣啊！我仲好記得嘅。咁樣我話你點咁多芥辣，頂唔頂得順㗎？咁因為嗰陣啱拍拖，你冇理由話佢話唔定人哋好食得咧，係咪先？咁佢一食咧就掠咗啦，係啊。咁最尾咧佢就係食嗰啲嗰啲叫做飯團啊、手卷啊咁啊當數咯。你嚟試下個通菜啊，夾咗少少。呢款唔係嗰種好粗嘅，其實我中意呢款多啲。但係廣州食到嘅通常都係嗰種比較粗，幾好，呢啲味道都係啊，唔錯，唔會過於千篇一律。因為我諗過要椒師傅去炒嗰啲，去翻粵式餐館已經做到啦。再有啲鹹蝦醬啊嗰啲咁就更好，但係都唔差。至於呢個咧，應該就食得㗎啦。咩？同埋我再證實過呢個雞肉嚟嘅嚇，但係同我想象中係有點唔同咯。咁同埋咧，因為我一個人食嘅，所以冇所謂攞筷子落去搞。其實應該落隻羹嘅。呢個應該雞肉啊！哇，真係睇唔出。仲有啲呢個係豆角嚟嘅，食起身咧都有少辣嘅，我啱先試過少少。都幾有泰國曼谷嘅感覺。嗱，食到嚟呢度咧，你話差咁梗係唔可以咁講啊，一啲都唔差。但係咧，你話好正菜咧，咁就未至於。我終於知道咧，佢哋爭咗啲乜嘢。爭咗啲檸檬啊，青檸檬啊，爭咗嗰種泰國菜咧酸嗰種感覺啊，係完全食唔到嘅，完全食唔到嘅，就係咁啦。咁啊，其他一切都好，椰奶都夠足嘅，同埋呢個咧都好俾心機嘅，唔係話好敷衍咁樣攞啲菜唔靚嘅部分出嚟嘅嚇。食飽飽又可以出嚟戶外呢度行下，睇下呢度嘅景色有冇唔同。咧係中華廣場7樓嘅戶外平台嚟嘅，咁呢度最多人喺度做咩？就係食翻支煙仔。咁你話食煙仔唔好咁，但係起碼都有個地方俾人去解決呢個事情啊嚇。同埋原來可以望到珠江新城啊，但係睇唔到廣州塔咯。哦，都睇到少少啦，係啊，少少咯。啱好擋住咗咧，就喺上邊翻工。咁啊，都試過夜晚黑要等收錢咧，等到好夜。咁啊，然之後落嚟呢度食少少嘢咯。
而家望翻上去，當時仲認得到邊格係我哋嘅辦公室開住燈嘅，依家就梗係認唔到啦。同埋咧，我以前啲畏高症會更厲害嘅。我嚟到呢度做咗之後咧，好翻少少啦。個餐廳其實如果係一個人嘅話咧，都選擇呢個都算講得通嘅。其實如果有一間，我寧願揀翻食拉麵，已經係門口要排緊隊嘅啦。呢個日式拉麵係真係幾好嘅。接落嚟咧，我就帶大家行埋流行前先啊，落樓再講。呢個叫做黑銘冰室1978香港，有冇香港觀眾聽過咧？中環站，即係咪即係話佢係喺中環有佢嘅分店咧？仲有廣州中華廣場，即係呢度咯。知道啊。呢度咧有感而發，上邊咧嗰個位置啊，咁啊呢個樓梯落嚟咧就係當時喺寫字樓落嚟嘅。我真係曾經有一次咧喺呢度撞到我堂細佬同佢太太。咁當時咧我係幫公司搬緊貨，我個態度咧係會計主管嚟，帶住班實習生。我覺得自己當時咧真係幾失敗，因為其實當時堂細佬咧已經做出一定嘅成績，但係我反觀我自己。當時咧係爛身爛世，我只能講係，因為啱啱喺新塘翻嚟，好辛苦，仲要去搬嘢，我都唔知嗰日自己做咗啲乜。時至今日咧，經過咁多年啦，大話都5、6年過咗去啦，即係而家總算有丁咁多成績。啱啱我上喺1樓嗰陣啦，撞到一位嚟自澳門嘅觀眾。其實有時候我覺得自己有好多嘢係真係帶到歡樂俾觀眾，我係覺得係最有成就感。呢啲唔係話我要用幾多錢能夠買得到翻嚟，冇可能買得到噶嘛。有觀眾嘅認同咧，先至係最開心嘅。唔講啦，嚟我哋就去行地鐵站。其實今日呢集影片咧，都係我翻嚟中華廣場緬懷一下以前經歷過嘅一啲東西嘅嘢。咁啊，你話美食推薦其實樓上都有嘅，咁啊可以一試咯。呢度咧就係通往流行前線嘅一個通道啊，超級多人嘅。咁啊，而家對比以前咧，而家已經人少咗好多㗎啦。嚟到呢度咧，我又記翻有一次，當時我哋星期六仲要開工。咁啊，賺住嗰個雞碎咁多，仲要開工，真係好無奈嘅。咁仲要咧，有一日試過，大概好似喺呢個位置，我嚟買嘢食啊，撞到老婆同個女，仲有佢阿嫂啊，同阿嫂個女。咁啊，附近行商場之前邊呢度食壽司，即係我覺得自己咧真係幾失敗嘅，錢又揾唔到。我講當時啊，又陪唔到屋企人咁啦。咁啊，都還好啦，一切已經過去啦嚇。嗱，就係呢個爭鮮壽司，當時經常嚟呢度食嘅。咁至於呢度咧，就已經係流行前線啦。而家就變成咁嘅。而家差唔多6點半，好多人咧都係收工啦。我當時咧喺度翻工嘅時候咧，我又好感慨。大概到呢個時候咧，甚至可能會更晏，我仲會反方向行嘅，因為身上咧可能落鋪頭收咗錢咧，收咗10個8個咁啊，翻 cash 翻到嚟喺呢度上樓交數係好痛苦嘅，嗰種感覺咧，嗰種孤獨感咧，真係同而家比起身，而家其實好多嘢都唔算太辛苦嘅。我嗰陣有一班好令到我開心嘅同事啦。而家呢度就已經變成咁，呢啲咧就係當時同啲同事一齊收工經過嘅地方。包括文英啊各種咧，不過咧呢度咧餐廳好似少咗好多。以前咧兩行全部都係餐廳嚟㗎，好火爆㗎。依家咧就變到咁樣咯，又或者呢啲咯，
同埋感覺上已經係好翻啲嘅啦。唔似曾經有一段時間係好低迷，連呢個老成都寬窄巷，其實佢應該仲係紙字嘅，仲喺度。咁同埋咧，呢度以前啊，最火爆嘅時候咧，就喺電台啊做節目啊，每日中午啊喺前邊嗰度有節目嘅。咁啊，而家就當然已經冇咗啦嚇。仲有呢個元記雲餃新開，又或者壽司啊。因為以前聽電台節目咧就係呢個位啦，而家已經變成呢個賣呢啲酥鋪嘅地方。都變晒啦，唯獨不變嘅就係呢個麥當勞，仲喺度嘅。再嚟到呢度又令我回想起當時我哋嘅董事長同我哋開會講嘅一番説話咧，呢個賓壽司呢度。咁當時咧有一段時間呢度係做一個咩生意咧？係叫啲人呢個人流量大啊嘛，入去掃碼，唔知加入啲乜嘢會員，咁然之後咧就係禮品送咁嘅。咁我哋嘅董事長咧就開會教育我哋，佢話：你睇人哋呢啲模式都做得落去啊！佢話你哋知唔知呢度幾錢租啊？60幾萬啊！咁我哋全部都呆晒。我心諗如果有60幾萬，都唔使喺度租間鋪啦，係咪先？唉，好可能係洗大餅嘅啫。往前行咧，呢度咧就已經係地鐵站啦。咁呢度咧係1號線地鐵站嚟嘅。咁1號線咧為數不多，樓上有大商場嘅其中一個。咁而家就越嚟越多係1號線沿線有大商場。然之後呢度咧去到25年嘅年中咧就會開通12號線嘅。咁到時會更方便嘅啦。咁至於我咧就翻屋企啦，我唔坐地鐵，我行路。當時咧我收工啊，有一段時間都係，因為每日咧就坐喺辦公室度咧冇運動咁，所以咧我就係喺呢度咁樣行路翻屋企嘅。喺呢度做工做咗都應該有4年。咁後尾咧就以為公司有發展，同間公司嚟啊，搬咗去磨碟沙，哇，好靚嗰啲寫字樓，非常之靚。咁後尾咧經濟危機啦，又加上其實嗰陣度尾開始有疫情㗎，咁啊老細頂唔順啦，咁啊搬翻去新塘。我話新塘我唔同你去，你俾幾錢工資我都冇用，對唔住。因為首先第一佢冇可能俾好多我嘅，10萬8萬傻㗎，佢自己都冇咧。咁第二個咧，因為我做會計，我知嘅有幾多錢。咁第二個咧就係、是，如果我再去新塘嘅話咧，我就即係一個月唔知會見到個女幾多次嘅啦。咁所以我決定放棄咗呢份工啦。咁然之後咧，我一遞完辭職信，做好交接，1個月之後過年前幾日，武漢大家明㗎啦，就係咁。